哇，好窄啊！呢個位置嚇住個身噶啦。大家好，歡迎收睇山道旅人。喺深圳羅湖嘅行山路線，入口就喺天河城商場隔離，全程大約個半至2個鐘，終點就喺全國珠寶交易中心水貝附近。呢個幾鐘嘅郊遊，見到人都唔夠10個，啱晒嗌人。點樣去，點樣走，成條路線一次過話你知。深圳地鐵5號、7號線泰安站 E 出口出嚟之後呢，就掉轉頭行啦，一路直行，跟住我哋過馬路，咁啊前面就係粵海置地大廈，我哋就沿住東昌路一路直行。咁喺天河城嗰度呢，可以食啲嘢先，或者去附近呢買支水先再行山嘅。我哋嚟到呢太白路嘅，咁啊前面呢度呢，就係紅色磚，呢個呢係星巴克嚟嘅，係深圳第300間嘅星巴克。咁啊後邊呢，就係金啤坊嘅藝術街區嚟嘅。前面就係天河城，咁然之後沿住呢條太白路咧，一路向前行噶啦。咁呢個就係東曉街道維嶺創意產業社區。所以呢度咧，我哋會見到維嶺2路嗰塊牌嘅，我哋就過對面馬路。我哋一直行就會見到呢一幅嘅波土牆嘅，旁邊會經過公寓粵彩城。跟住呢，我哋就沿住呢個波土牆呢個上面有條斜路咁樣上去嘅。咁我哋就上嚟呢度，呢度就係個入口啦，就係維嶺，係由朝頭早6點去到夜晚10點嘅。呢度係唔俾車行過嘅，喺嗰度咧就會起翻一啲叫做電動嘅圍欄擋住佢。咁呢，我哋呢就嚟到呢一個位置嘅，呢度呢就會有一條呢上山嘅山徑嘅，咁啊寫住有個石頭咧寫住個日字，我哋就喺呢度上去啦。而嚟呢度嘅行山人士咧唔多，我哋咧雖然會見到左手邊咧有個分叉口嘅，我哋繼續咧一路向上直上，有山腳行上嚟，大約5分鐘咧就會見到第一個亭。雖然冇乜人行，但係枯葉就好多。咁呢度主要係以樹為主，偶然咧會見到啲花。咁我哋再上到嚟咧，就係個小廣場。咁呢個位置比較高啲，咁我坐喺度咧都 OK 舒服嘅。我哋睇到呢個景，依家深圳公園咧多咗一啲咁嘅假樹，啲假樹其實係啲乜嘢嚟嘅咧？咁啊後邊咧其實係一啲滅火嘅滅火筒啦，同埋一啲用具。咁啊，依家個高度咧，其實都有167米嘅。咁樣上到嚟呢度咧，左手邊就係一個少少嘅休息位，右手邊咧係一條路嚟嘅。咁我啱啱查下地圖咧，其實咧上去呢條路同呢度右手邊呢條路咧，一陣間匯合翻埋一個地方嚟嘅。咁啊，都係要上去噶啦。咁啊，直接直路上啦。其實頭先嗰條分叉路呢，就係喺呢個位置咧，咁樣匯合翻上嚟嘅。我哋已經嚟到山頂，直路前邊就會見到一大片嘅健身場地，見到地上有啞鈴。呢個山路係盡頭，要翻返去頭先嘅分叉位。咁呢度都講咗塊牌呢，其實係啲市民呢自己去安裝啊加設嘅。落到嚟呢，見到好多生得非常之高嘅樹啊，咁啊插咗落個山坡度。咁我哋呢，依家就其實再翻頭先嗰條分叉路，依家行翻同一條路啦。呢一邊呢都係繼續向住個終點，向住另一個即係我哋一陣間嘅終點進發嘅。咁但係呢，我哋其實有好大部分嘅路呢係未行過嘅。咁啊我哋呢就而家就嚟到呢度呢，就選擇咧落坡啦。我哋就行落去。咁呢條路咧都唔算話好滑啊，咁啊亦都有啲樹根啊，有啲石頭啊咁樣都 OK 嘅。可以見到咧，其實係一條好闊嘅路嚟嘅。咁一路行咧就會見到前邊嘅一個好青綠嘅山坡。咁啊呢度亦都係一啲電塔走線嘅地方嚟㗎。咁啊
所以咧就會見到一啲電纜經過嘅。深圳維嶺公園坐落羅湖埗新片區，面積87公頃，相當於124個標準足球場。園區地貌以丘陵山地為主，由下圍嶺、圍嶺、雷公瀝、石鼓嶺等8座小山峰組成。山頭有地上綠葉林同埋山頂頂林，生態景觀層次豐富，係本地人行山人士必到嘅路線之一。我哋啱啱咧就嚟過呢一度，咁啊落到嚟咧呢度咧會見到一個十字路口嘅，咁啊前邊會見到一個指示牌，左手邊咧就係翠山路入口，右手邊係金稻田路入口。我哋兩邊左右都唔去，我哋就直接上去呢條山路。呢度嘅山路咧比較原始啲啊，開始啲石咧係岩巉嘅，咁啊大家都可以見到啦。咁行上嚟咧就會見到呢兩條電塔啦。咁啊左手邊嗰條咧就係我哋啱啱係啦喺個十字路口行上嚟嗰個電塔嚟嘅。咁啊所以可以睇到嘅其實咧呢兩個位置咧都係好近。上到嚟咧個景又好唔同喎。呢邊咧其實係會睇到地鐵3號線草埔嗰邊啊。沿住山坡呢條路就開始變窄。大家咧盡量靠翻山嗰邊行，因為其實都係窄嘅。咁啊，雖然佢係做咗少少嘅圍欄圍住咧，但係其實咧一望落去咧，其實都係好危險嘅。哇，好窄啊！呢個位置，哎呀，你睇下。最危險就係呢一個位，只有俾一個人通過，冇圍欄，好易跌咗落去。有啲朋友問我咧，深圳同香港行山咧，最大唔同嘅分別係邊咧？我就覺得咧，其實係深圳嗰山路咧，好多都會有呢啲嘅監控鏡頭嘅。咁啊，除咗一嚟即係為咗安全之外，係啦，二嚟我覺得佢哋都係睇下會唔會。有時乾燥天氣會有山火㗎嘛，容易啲去察覺。咁啊，如果對我哋呢啲遊客啊或者係用家嚟講咧，我覺得喺深圳行山係安全嘅。即係香港行得山嘅都好少話有啲咩唔安全嘅嘢嘅。其實咧呢個山頭其實都幾近咧側邊啲市區嘅建築物嘅，咁可以見得到啊。然後圍繞住都係有唔同嘅區分。我哋又行返嚟呢啲咁嘅石路，咁呢度咧有一個嘅小路嘅，咁我哋就一路繼續行返呢條大路，唔好行條小路啦。呢條路就彎彎曲曲，有啲係有石屎，有啲冇，但係仍然係一條好闊嘅路。呢度你見到有一個嘅亭啊。咁我有嚿石咧寫住個元字，過咗呢個亭都係一條山路行到落去。對我嚟講咧，放假最好就去下呢啲行山啊，一啲接觸下大自然，咁啊成個人個心情咧都會開朗啲。咁啊，有時咧甚至係平時諗唔通嘅嘢咧，都開始有頭緒啦。你呢度咧有個小園圃，咁咪亦都見到好多嘅蝴蝶咧，會喺呢度玩嘅。我就覺得呢度都算係一個打卡嘅好地方。燃燒花園呢度係一個分岔路，我哋就上翻山，去翻頭先十字指示牌嘅位置。好，我哋咧如果再向左行咧，就會翻去個起點嗰度。咁因為我哋咧係諗住係喺另一邊嘅出口走，咁啊，所以我哋咧而家就行翻上去啦，呢條斜路啊。好啦，咁啊呢度又見翻一個指示牌啦。咁啊金稻田路入口咧，其實就係我哋入嚟嗰個地方嚟嘅。咁啊翠山路入口啊，咁我哋咧呢個位置，咁啊其實1公里多啲嘅，唔係話好遠嘅啫。行上嚟咧就係呢一啲嘅路。
完全聽唔到城市嗰邊嘅聲。又再次爬升啦，咁啊兩座山之間嘅山谷啊，坦白講呢度啲路咧有啲岩巉嘅，但係亦都係算係輕鬆簡單嘅路線。一嚟坡度唔大，二嚟咧你會喺條路度揾到好多支持點，唔會跣親嘅。好啦，我哋咧依家又上翻嚟頭先講嘅十字路口啊，咁就係有個電塔嗰度。咁呢度咧就係昆彭定9段。咁我哋今次就係去翠山路入口呢邊嘅。咁啊，再講翻一次咧，呢度落嚟嗰陣時咧，上邊就係啲健身設施啦。然之後咧，我哋啱啱就選擇咗向上山行呢條路，跟住咧落翻嚟就喺呢一度係啦，咁樣上翻嚟嘅。咁而家都有講到啦，我哋昆彭定9段咧，其實係一條相當之長嘅路啊，由東湖公園咁一路殺到過嚟。咁依家咧喺維嶺公園啊嘛，咁紅色呢點咧就係我哋位置嚟嘅。咁我哋咧大概咧就會出翻嚟嘅，落翻山嘅啦。有條路出翻嚟咧就翠山路。咁我哋咧依家就離開咗十字路口啦。今次咧我哋就係啦一條新嘅路啦，今次就係翠山路啦。基本上我哋係冇重複過嘅，係啱啱個十字路口咧，我哋係曾經係相遇過嘅啫。咁呢條路咧就比較斜啲，借力點唔多嘅。咁啊側邊係有一啲嘅即係石塊，咁啊當係低級咁落噶啦。我哋離個翠山路出口咧係越嚟越近啦，咁啊仲有0.44公里啫。咁咧雖然呢度話咧喺翠山路入口咧仲有150米咧，咁我啱啱睇到咧其實係一條幾斜嘅路嚟嘅。咁我哋咧就睇個地圖之後咧，我就行翻條大路。呢度落去咧就近水貝地鐵站嗰邊多啲嘅。咁啊落山呢條路，到最後呢段咧係比較冇咩 support 嘅，咁啊要慢慢行嘅。我有啲後悔今日冇着行山鞋。啱啱喺呢條路落嚟，哇，好論盡啊！行咗成10分鐘都有啊，真係你睇下，其實冇嘢 support 嘅，斜㗎呢條路。咁我依家面前咧就一條相對平好多嘅路啦，亦都唔需要慢慢行嘅。而家總之係有路落斜嘅就落斜。咁啊，係左手邊一路落噶啦。好啦，好快咧就會見到呢階石級嘅。咁我哋咧透過呢石級就會落翻去山腳噶啦。喺石級嘅，咁我哋咧透過呢石級就會落翻去山腳噶啦。好啦，咁啊呢度就係咁啦。咁啊呢個佢又話係未開放啊，但係冇咁啊開翻，咁啊出翻去噶啦。呢度咧就係叫維嶺公園。呢個小區行出嚟就係太白路，去到最近嘅地鐵站水貝站步程大約11分鐘。多謝大家收睇，希望呢條片對你哋有價值。我哋下次再見，拜拜。